唔好望住我啊，我唔啱噶。你話飲？真係好飲，唔係講笑，唔制，一啲都唔地獄。唔制。喂，得唔得閒啊？有咩搞啊？我女朋友中意食芫茜啊，幫我整杯嘢啊！哇，正所謂食得鹹魚抵得渴，食得芫茜後邊嗰句你講啊。我唔知。咁你幫我買罐梳打水翻嚟得唔得啊？啊，等等啊！好啦，馬上去。去啦，嗱嗱聲。嚟，係好快喎。首先我哋煮啲糖漿先吓，咁就1比1啦，1殼嘅糖，1殼嘅水，煮滾就溶咗就得啦。煮到啲糖全部溶晒喺啲水度啦就可以啦，唔需要話滾太耐噶吓，直接關火攤凍佢就可以用噶啦。咁我哋摘下啲芫茜啦，淨係要框少啲葉。有冰打機嘅話，直接放落冰打機度打，咁會慳翻啲時間啦。我哋冇冰打機，咁啊只能夠揾呢個錘嚟舂。中意鬼佢。咁另類嘅你條女？咩叫中意啫？中意係獨特噶嘛。咁啊係喎，啱你喎。喺舂之前咧，可以放少少糖漿，咁樣會容易啲嘅。如果你屋企有冰打機嘅咧，咁啊兩樣嘢一齊放落冰打機嗰度冰啦。舂完啦，倒落塊一次性毛巾，隔一隔啲渣，或者用廚房紙都得嘅，你中意。哇！呢隻顏色就啱啊，佳哥。咦？你呢個係究竟係想討好你女朋友啊，定還是想分手？我想毒死佢。咁啊冇咁講，有啲茶餐廳都有呢樣嘢飲嘅。放咗落去啦，加冰，大半杯嘅冰啦。梳打水，咩牌子都得嘅，咁又唔一定要屈臣氏啊。倒落去咧，記得倒少啲，因為底下有糖咧，佢好容易會爆嘅，唔使倒咁滿噶。放埋條吸管，加埋汁芫茜，點綴一下，哇，正到爆啦，佳哥！哦，等你試下先。喂，青 B B 飲唔飲得㗎？輪到你試下先，你快試下先。即係等我試毒係咪啊？關咩啫？你整出嚟嘅。我幫你試毒啦，飲得嘅。人哋啲茶餐廳賣到輕輕冚冚啦，飲之前一定要撩勻啊！呢個嚇，如果唔係底下全部都係嗰啲芫茜汁，就唔係咁好啦。我幫你試下未啊？咁細啖嘅，大啖啲。喂，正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咁啊飲大啖啲啦。啊，如何啊？一啲都唔地獄嘅，真係有一啲，因為糖漿嚟啊嘛，甜甜地會有芫茜嘅香味咯。哇，真係你條女唔會走甩你啦，咁好飲，記得整杯佢飲啊！有咩喺評論區度見。聽日情人節快樂，拜拜。真係正，唔係講。你一笑我就唔敢飲啦。真係正，飲晒啊嗱，唔係呃你啊。飲啦。上晚講得多嘢，飲多啲好啊，清潤啊，好清新啊。乾杯。